我哋嘅蟲洞大開嘅第一集啊，打頭炮啊嚇！我係麥沛東、梁家俊、陳家威、曹嘉倫，我哋係劇場男子組合星開心啊！第一炮啦！點解我哋今日會拍呢一集嘅咧？其實我哋無非都係想宣傳下自己套劇嘅啫，係一個廣告時間嚟㗎嚇。第一集就攞嚟做廣告啦。第一集咧，我哋講嘅就係因為我哋2023年咧第一個劇叫做《各位起快》，就係我哋四個一齊搞嘅一個演出啦。嚟緊26年7月3到7月5號，有我哋嘅全新嘅本地創作嘅劇目，叫做《聖地亞哥》啊！嗱，呢個劇勁啦，呢個劇講咩咧？呢個劇咧係講時鐘酒店，四個男人係冇女仔嘅，即係有啲人問我啊，即係喂，你個劇係四個男人但係冇女仔，但係你講時鐘酒店喎，得唔得㗎？你自己入去睇下，真係得唔得啦嚇！嗱，幕後團隊咧，全部啲設計師咧都係劇場頂尖嘅設計師啦。咁有邊個你哋自己 search 啦。但係最緊要我一定要介紹嘅就係我哋嘅編劇，我哋嘅編劇咧係榮獲香港金像獎最佳編劇樹大招風嘅其中一個編劇，叫做龍文康啊。嗱，簡介下啦，即係佢咧都係我哋嘅師兄嚟嘅，係演藝學院嘅師兄啦，有好多介紹之前啦。咁佢係一個編劇啦，佢都寫好多劇場啦，亦都會涉獵電影啦同埋電視嘅劇本嘅嚇。第二個就係我哋嘅導演陳淑儀啦。上一次我哋各位起快咧，亦都揾佢做導演嘅，佢係一個好著名嘅導演，好著名嘅演員，亦都係我哋嘅老師啦。佢桃李滿門喺演藝學院教書啦。我哋四個咧亦都係佢嘅學生之一嚟嘅，好感激佢哋。好啦，廣告時間完啦嚇，我哋入今日嘅正題啦，就係職場鬼故事。咁咧，我啱啱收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都係以為講下鬼故啦，即係我嗰幾年咧都有做潘紹聰嗰啲恐怖在線嗰啲劇場啦，咁啊鬼故都有啲啦，係嘛？咁後尾咧，原來佢哋講咧係唔係啊？係一個年輕人嘅 terms 嚟嘅，佢叫做咧職場啲劇嘅故仔。咁咧，我即刻轉啦。咁啊我講先啦，好唔好？好，第一個咧嗱。我因為咧，除咗做演員之外咧，其實我冇乜點樣做過 part time， 做過一次嘅啫。不過嗰次冇乜特別啦，就係派嗰個宜家家私嗰啲書仔啊。我唔知你哋有冇記得以前咧喺10幾年前咪有即管理處嗰度有一棟，跟住有啲紙嘅書架，跟住攝嗰啲 catalog 咁樣，係介紹嗰啲有咩最新嘅家私啊。咁我就係有派過呢啲嘅。即係逐棟大廈派咁樣。係啊，逐棟大廈派嘅。咁嗰啲其實嗰陣都唔知做咩，因為冇咩好講啦，嗰個都冇乜特別嘢發生。咁揾㗎？佢斷時鐘計定係？係咯，斷鐘計咯。哦。咁譬如有啲喂爭少少喎，咁即係爭啱啱過5分鐘又收錢啦，咁我哋就 hea 多陣。但佢有個車咁樣。係啦，自己真係好似人哋推嗰啲車仔，嗰啲板車咁樣啊。咁啊一棟咁3、4個 partner 就一齊送過去，喺暑假做嗰陣時暑期工。咁我最想講就唔係講呢個啦，但係我已經嘥咗5分鐘去講呢個。冇所謂嘅，可能觀眾想聽。OK。咁嗱，我係想講咩咧？就係有一次拍廣告，咁我咩人我已經唔記得啦，嗰啲人嘅名我都唔記得啦。咁嗰件事係咩事咧？咁拍廣告之前咧，我哋要 fitting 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我哋會試衫去放聽日嘅拍攝。咁到時聽日拍攝佢着啲咩衫，嗰日就去試㗎嘛。咁試嘅時候咧，去試啦，去到啦咁樣，跟住佢就俾衫我試啦。點知咧試條褲喎，跟住一着上身，哇好窄喎！因為我雖然都少少肥啦嚇，33、34腰啦，佢俾條27腰嘅我，啱啦。唔係就係唔啱啊！跟住咧咁着上去啦，其實已經佢嗰度頂住咗，跟住我除翻出嚟換翻隻啲褲。我就同嗰個設計師講啊，即係個衫嘅姐姐，我話唔好意思啊，我好有禮貌，我話唔好意思啊。條褲咧唔係好啱喎，即係窄得滯。跟住佢話佢應該俾太到我咯喎。得，俾個條你啊。咁我喺度等啦，冇乜嘢啦，我都算啦。跟住佢又俾一條好闊嘅，38腰40腰好闊嘅。跟住我着之後，我一着啦，我話喂，呢個都唔係好啱，因為太鬆啦，或者你有冇皮帶嗰啲？跟住佢話。又唔啱鬼煩啊！咁同我，跟住我呆咗啦已經。佢話再跟邊？跟住佢又攞條再窄過第一條，26腰定25腰。跟住
我攞上手都，呢個應該唔啱啊咁樣。跟住佢就喂點啊？點揾衫俾你啊？又唔得，頭先嗰個着到。跟住佢就開始係咁喺度屌，跟住咧，然後咧導演就坐咗喺入邊，佢冇出嚟嘅，跟住佢嗌入去啦，佢就話：喂，佢唔啱喎，條褲都唔啱，咁點着啊？咁樣我喺度喎，好大聲咁嗌啦，跟住咁導演出嚟啊咩事啊咩事啊咁啊，咁啊導演梗係唔啱啦！呢條26腰條唔啱啊！頭先我都啱㗎。跟住佢係咁俾説話我聽啦，跟住我就開始燥啦，我話你嫌我肥唔啱，如果我唔肥，導演都唔會揾我啦，係咪啊？我咁樣夾佢，跟住已經冇出聲啦，跟住咁咪再攞啦，後尾你俾就啱佢啦，咁佢先俾我懷疑佢係咪玩嘢啦？咁去到第二日拍攝啦，跟住咧都衰衰地啊，對我啲態度唔係好理我啦。咁其實都係拍一個廣告，又唔係啲好，即係唔係一啲好多嘅嘢啦。咁啊到拍啦，拍完之後，哇好快喎，一兩剔就過晒，勁快啦。跟住咧，我最憎呢啲人。咁個導演同佢有傾有笑啊，食飯嘅時候會傾下偈啊，講下讀書啊嗰啲嘢。然後嗰個女人主動走埋同我。喂 ，OK 喎，先戲幾好喎，演藝學院㗎。跟住我我已經唔係好想啦，係咁想同我講，有都唔係好理㗎，就係咁啦呢個故仔。好沉重好沉重咩？喂，因為我都有共鳴係咪？有共鳴啊！有次又係類似又係拍嘢咁樣，因為好似早幾年，因為拍嗰陣喺個停車場下邊嘅。咁但係其實一直咧，我覺得咧，其實拍嘢咧做 costume 嗰啲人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因為佢哋早咧又係最早到啦，走又係最遲走喎。咁所以都已經去問下啊，我邊個我到咗啦咁樣。咁我就孭咗背囊啦，踎落到樓下咧，佢話hello，咁佢就執緊嘢啦。係啊，我想問咁我哋啲袋，因為停車場你唔知擺邊㗎嘛嗰啲袋，我哋可以擺邊個位啊？如果係嘅話咁樣，好傷氣，都好傷氣啦。有位你放啦。跟住我嗰下又點解啊？即係咪好啲對又唔得嘅喎？係咪真係要惡先至得咧？咁但係即係你咁樣講完咧，我有時諗咧，即係以前成日講話譬如電影啊同埋舞台裏面唔溝埋噶嘛。咁但係慢慢而家越嚟越好似溝埋咗啦。我哋有啲唔講啊都。咁但係咪以前做台嘅人同佢哋係咪仲落咗啲咩牙齒印嘅嘢咯？我哋應該諗即係咁諗啦，嗰啲劇嘢。真係唔知，因為嗱，我再講一個短嘅，好快。講完。唔係，即係我拍又係拍一個廣告。咁嗰陣時咧，就同某大明星唔講邊個啦，就一齊拍嘅。咁我做會員咪講咯，呢啲係做會員就講嗰啲咧。咁係拍一個廣告啦。咁我記得喺一個大型商場嘅停車場，因為你講停車場，我即刻諗係一個室外停車場，但係有蓋嘅，冇冷氣嘅，好熱嘅。跟住嗰陣時係8月拍，即係夏天嚟，好熱。然後你知拍嘢廣告有好多支燈啦，然後好多人啦，係熱到爆噶嘛。仲要喺嗰度化妝。咁我去到化妝啦，又係化下。其實我化完，我唔使2分鐘我甩晒啦，因為我係咁爆汗啦。跟住我已經化完之後，咁個化妝姐姐佢已經俾張紙巾我，我話唔好意思啊，因為真係太熱啦，同埋唔好意思，邊啊？佢俾一個態度我，但係佢冇講嘢喎，即係佢咁就走咗啦。咁然後到真係埋牙嘅要拍啦，跟住我就要去補妝咯。跟住咧我補啦，唔好意思，我要補妝，跟住係補咩啫？你補甩曬㗎啦，補嚟做咩啊？咁樣俾態度我食喎。跟住我話：喂，冇辦法啦，呢度又冇冷氣，又咁多支燈，同埋夏天我都唔想㗎，我咁樣講。跟住佢就咁樣幫我補，好求其咁補啦。有 exactly 發生同樣事，拍完跟住係同個導演就1-2個 take 嘅拍完啦，咁樣好快啦，即係佢又做嗰啲好誇張嘅表情啦，咁樣做完之後咧，咁某大明星都會做得幾好啊，咁樣講啦。咁依家都好紅嘅可能嘅，跟住咁啊傾咗2句啦。
跟住咧，然後最奇妙嘅事又發生啦，嗰個化妝師走埋嚟，又係講同一番説話。你表情咧好到啊，好到啊！好似見翻個老朋友咁樣。啊，好識氣啊！明明嗯識到你係咪學戲㗎？哦，係我演我演。怪都知啦，導演都撐你。嗰時覺得好核突啊！呢件事，一係咧，你由頭到尾都咁樣對我，你唔好因為咁你突然之間對我好，我就覺得你勁啦。但係你好多都係咁。不過我就估唔到你遇咁多，原來有遇咁多呢啲。仲有好多啊！我陣間再分享過啊。哇！付費真係好多啊！呢啲我從未喺其他節目、其他訪問講過。但係都係啲，讚好，都係啲辛酸事喎。辛酸事。你哋有冇啊？一定有嘅喎，即係又係嗰啲兩邊面後咧，喺你未做嘅時候，其實嗱，一定 delay schedule 啦，有好多時拍嘢，跟住你其實台燈聲嗰啲全部人後台啊嗰啲，其實你個片場已經散發住一股好差嘅 vibe 㗎啦嘛。但係我試過，譬如拍一次嘢就係、啲演員要逐個拍嘅，咁逐個我又嚟到咁係等咗幾個鐘 delay 晒。跟住有啲唔知咩人入嚟咧，即係同啲未拍嗰啲人講咯，醒醒定定啊！你哋好啦，跟住到我拍嘅時候，我 touch wood 嗰次又拍得好好，我真係可能2個 take 搞掂啦咁樣啦。跟住啲面後又係唔同晒。喂，好得喎！你頭先嗰啲咩表情又係good，已經係畢業嘅。你頭先咁樣講起嗰個共鳴，我唔知，即係當然我要正面啲 hit 就係其實你未用緊工作去説話咯，即係你做得好嘛，你唔係要阿諛奉承，唔係要咩等人哋去認識你，去哇覺得你係一個好演員，你真係我做嘢做俾你睇咯。我係咁樣剔嘅，但係其實你暗下底就係有頭先你講嘅嗰種狀態，就係做乜嘢啊咁樣嗰種狀態啊嘛。我哋咁講，我真係諗翻起咧，我哋之前有拍過一套嘢啦，都係咁樣。咁咧又有一場，咁有其他一啲臨記公司嘅演員喺度嘅嗰陣時係。咁啊，覺得嗰場咧係好似類似上堂咁嘅嘢嘅。咁啊，我話喂 action 咁樣啦。咁突然之間咧2下啫，跟住就話 cut 嘅。我冇過分咩㗎？或者翻嚟你嘅，跟住聽翻原來嗰個臨記演員咧，我係想試下即係上台瞓覺呢一個 choice，即係佢想試呢個 choice 咁啊！唔敢使啊！呢個一定係副導演嚟，應該係應該係副導演。我唔記得啦，我唔記得啦，通常都係咁啊。但係嗰下就哇，佢一個演員佢試緊 choice 係真係唔撚使啊！咁樣講嘢都幾香啊！即係一講演藝學院有啲香，或者咩講嘢。即係佢係臨時演員最要聽話啊嘛，即係對於副導演嚟講。係嘅，不過可能真係唔同嘅劇組都會試過啲唔同臨時演員唔同嘅狀況發生過，令到個時間會變得緊張咗。嗱，但係澄清翻啊，我合作過好多嘅工作人員都係好係嘅，係超級好嘅，只係間唔時都會有1、2個害群之馬咁樣走出嚟咯。或者忍唔住真係攰得就係燥咗出嚟咯。同埋有陣時係真係會忍唔住嘅，即係佢哋對好多臨時演員咧，但係嗰啲臨時演員好多臨時演員咧，佢本身真係唔係一個演員嚟㗎嘛，即係好多真係嬸啊過嚟賺你幾廿蚊咁樣1嚿水2嚿水，佢真係嚟到真係 hea 做啊，即係玩下電話啊，得冇緊機喎，佢想講電話喎，電話響嗰啲咧，即係你真係會懵㗎會。好多都遇咗好多呢啲，咁之後唔怪得佢哋。同埋佢哋個時間又好倉促咧，即係佢好多，就係因為一個人而令到又要嚟過咁樣，明白嘅。明嘅。你頭先咁樣講咧，即係俾人鬧完，跟住然之後咧，佢反面後咧，我又冇經歷好多，但係我有諗起一啲嘅，不過就唔係拍嘢嘅，我哋講好多拍嘢啦，講一啲唔係拍嘢嘅。咁揸的士啦，之前有 part time 揸的士啦，咁當然會遇到好多西客啦。咁我試過好記得有一個咧喺寶達邨，跟住街客上車，咁放工時間啦，一嚟就話趕時間去佐敦咁樣樣。咁我喺寶達邨度一出嚟上斜路噶嘛，因為佢屋苑嗰度一上斜路，跟住臨去到離開村嗰個燈位啦。咁我就好心咁問下佢，你驚塞車係趕時間，咁試下行邊度啦咁樣樣。佢一嚟就着咯。
喂，你點會教我行呢條路㗎？濕行喎，邊條路啊？可能係濕啲，但係冇你嗰條咁濕啊！一路屌，由嗰個位開始屌撚到去佐敦。咁我真係試下，因為我已經喺個程車around 4個字至半個鐘啦。咁我已經我都由燥燥地去到平息咗啦。我試下唔出聲咁，我睇下會唔會完啦。佢真係可以幾分鐘唔停係咁屌喎，即已經係屌咗15分鐘噶咯喎。我然後冇講嘢，佢都仲 keep 住屌緊。跟住去到最後尾落車咧，佢又好好禮貌。嗱呢度咧90蚊 OK。即係佢好似有一種咧，即係我射咗啊！即係我發泄完咧就 OK 啦。其實某個程度上，可能你幫咗佢。係啊，即係我係嗰個幫佢射，你係嗰個沙包啊。係啊，嗰個 tips 係放沙包用嘅，真係。即係佢睇緊心理醫生，佢喺後邊嗰度，佢其實係瞓緊個 hand 嘅，係咁屌咁樣樣。有90蚊係包埋呢個心理出火。出嗰個，但係你咧，定係因為你唔出聲而令到佢去到後尾有啲驚咧？我又冇覺得佢驚，我又覺得佢係即係出晒啲火咯，即係佢又出晒啦。然之後佢覺得佢即係到咗個目的地啦 ，OK， 約翻。因為最後冇塞，真係快啲。唔係啊！我用翻佢條路啦，仲敢用自己條路啊？咁佢走咗扮埋，即係閂埋。冇好禮貌，冇扮門嘅。咁你嗰下咩狀態啊？跟住我終於完咯，即係好似播咗個好嘈嘅收音機咧，即係終於完。我以為係一閂門啦，我又拯救咗一條生命。我都以為佢係咁啊嘛。家進超人又要出動啦，係一聽又幫咗一個人咯。但係你講起你揸的士咧，我都有時間唔中會揸下的士啦咁樣。但我發覺咧，我自己揸的士嘅時候個狀態咧，嗰個態度咧係好唔同噶。即係佢屌啦，譬如有客屌啦，佢屌我就點解？哇！對唔住，真係唔好意思啊，真係唔好意思。我盡量將自己擺到最低嘅。即係務求就係我知道揾錢啫，我只係將一個人送去一個地方啫，係一件咁嘅事啫，無謂屌，卡唔好屌，係我唔啱咁樣。咁咧就會我又喺呢一個揸車呢個即係可能即係太清楚，淨係揾錢，就冇咁 care。講起的士，我近排真係要分享，我早幾日發生嘅啫。咁我排完氣啦，跟住我就坐的士翻屋企啦。跟住咧，嗰日係去咗某台度做直播宣傳個戲，咁喺觀塘嘅。咁我完咗之後，咁11點咁就 call 車翻屋企啦。咁啊 call 咗架的士，跟住個的士嚟到啦。其實我上車咧，我覺得個司機係有啲怪怪地嘅，因為咧佢係即係先個樣係有少少怪啦。咁都冇問題㗎，我覺得個樣，即係我都唔係一個正常樣啦，係咪？咁但係最怪嗰樣嘢係乜嘢？上咗車啦，跟住咧，咁譬如揸車嘅你知啦，觀塘翻嚟佢可以行中九龍繞道㗎嘛，跟住新隧道啦，即係觀塘去葵涌。係啦，咁就翻荃灣啦，跟住然後咧佢上咗行咗一陣，佢個 energy 我要模仿一次，下車啫喎，好細啫嘛，好近啫嘛。喂，有冇興趣？佢真係咁樣喎，有冇興趣行中九龍繞道啊？跟住我話：咦，跟住我係咁樣嘅聲。司機唔係呢度好似龍翔道就快，因為呢一出就龍翔道。冇，我覺得咧，因為咧新啊嘛，我未行過，我想試下。跟住我裡面係乜嘢嚟？你想試下啊？我冇講，跟住冇講錯咯。我話嗱。我唔知嘅，但係咧，我就覺得龍翔道快啲嘅，咁啊，不如行翻龍翔道啦，呢一出都係啊。如果你中環線要兜過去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唔好意思啊，嚇親你啊！好，你話行翻呢個就行翻呢度啦。咁我以為平息咗啦，揸咗一陣，真係呢條快啲咩？佢咁樣問翻我話應該都係咯，都其實前面都係龍翔道嘅喎，你而家中環線兜翻。冇啊，我問下啫嘛。冇啊，我早幾日俾人釘完牌，我啱啱開始揸翻啫嘛。我心幾驚啊！咁我心裏面係諗啦，真係仆街啦，咁點啊？然後咧，佢揸車係好辛苦嘅，停下
即係佢好慢，跟住好快，好慢，好快。我係直頭靜咗啦。佢話佢釘咗牌嘅，跟住我會喺諗啦，究竟佢係咩事釘牌咧？即係不停喺度諗啊，究竟係超速啫，超速定係點樣咧？死啦，好驚好驚！跟住咧咁啊上咗過咗龍翔道就去咗麗橋啦，即係麗景嗰條橋嗰度啦。然後佢行錯咗。總之有一條線咧應該係靠右線，喺左度。跟住我就其實仲有得 cut 轉線嘅，我就話司機唔係呢度喎，右邊嗰條線喎。呢個乜嘢啊？你係咩花園啊嘛？唔係，佢話你咩屋苑啊嘛？我話唔係啊，我係另外一個屋苑啊，你喺嗰邊隔離嗰個啊咁樣。係咩？唔好意思，佢即刻扭喎，即係睇都冇睇，臭我就冇留意佢有冇睇，總之佢係好得咁樣扭。跟住佢就唔好意思啊，記錯咗啊，係咯，又嚇親你，唔好意思啊。跟住我去到平時咧係會入埋個停閘口，跟住喺屋企樓下嘅，我好辛苦，其實我想嘔噶啦坐到。跟住我前面紅綠燈停得啦，唔該。我就行翻去，即係咁行一陣嘅啫，唔係好遠。跟住我真係好辛苦，呢個就係一個講起的士嘅，我就係啱啱上個禮拜發生嘅一個經歷。同埋你講起的士咧，我未同你哋分享。我上個禮拜揸的士咧，我見到吳鎮宇啊！你係喺個車度見到佢定係上嚟車？個 case 係咁樣嘅，我喺睇下先，你喺揸緊車見到吳鎮宇，佢係上緊架車，廣告牌咁係，你上緊，你唔係開緊車嘅，你唔係搞笑嘅，唔係搞笑嘅。咁我見到好多明星喎。係成日都見到。係啦，咁你唔係搞笑嘅，唔係搞笑嘅，但我都想搞笑你咁樣講喎。咁我喺大坑啦、浣沙街啦，咁嗰個點咧，即係個 call 車嗰個點咧，就喺嗰個標位嗰度啦，浣沙街嗰度，大部分人都知嘅。咁我停咗喺度啦，咁我個客一路都未嚟啦，咁我咪打去問咯。跟住然之後咧，有個男人聽電話，佢喺邊度？你入嚟得唔得㗎？跟住我話我唔知你邊度喎，即係咁。喂，你話入嚟啊嘛，大坑咁大，我點知邊度啫？跟住然之後跟住佢話唔緊要，我出嚟揾你，出嚟啦。跟住我見到佢同我揮手啦，嗰個就係吳鎮宇，但係我離遠見唔到嘅，我直接揸埋去啦。跟住佢上車，跟住你揸前少少，我接埋個朋友。即我係 high 啊！我好少會見到明星啊，或者即係真係要好明星嗰種，我先會有種 high。佢一上車，我係有種 high 喺度。有冇計到自己？我係好想。因為我諗住，成程車總有機會啊！點知？咁我接個朋友啦，佢落車啦。我到啦。因為咧，佢個朋友咧行動不便，即係佢唔係一個好健步如飛嘅人。咁啊接咗佢，其實咧嗰個朋友我一見到我都知邊個㗎啦。係啊，咁跟住之後我一見到，達明啊，張達明。佢哋應該飲完嘢或者食完飯咁樣啦。咁然之後咧，佢就落車，咁就俾達明上車。咁最後尾咧，其實就係我係車阿達明翻屋企。咁樣。但係即係我都本身都以為都可以同吳鎮宇傾下偈，好開心。唔係啊，達明都好啊，達明都好啊。達明都好，但係佢即係身體唔舒服啦。咁其實你都唔會打攪佢。係啊，佢都唔係好 talkative。但係我都有同佢講嘅，即係因為始終成程車咁耐啦，咁大家演藝學院，咁達明係我哋大師兄嚟㗎嘛，咁之後我都有同佢講，即係講我演藝學院㗎，即係你師弟啊，咁我係邊個啲學生啊咁樣，跟住跟住然之後佢唔知隔咗幾分鐘嘅喎，跟住佢同我講話，早幾日啦，King Sir 生日啊，即係佢講咗一兩句咁樣，跟住都冇乜點傾偈，但係見到鎮宇即真係 high，真係即係。以為你睇到廣告牌嗰啲就真係想反到咁都真係見到真人嘅，即刻想揸20喎，慢慢揸。真係有冇嘢傾啊？你講起吳鎮宇咧，我啱啱演藝畢業嗰陣時咧，我接過一個特約嘅戲啦，跟住我係要做吳鎮宇嘅替身咯。吳鎮宇哥應該唔係咁黑噶喎。係咯。咪搽嘢咯，化妝化好耐。佢係要做兩兄弟嘅喺嗰套戲，跟住佢都係同時係佢做嘅，可能係大陸上咁樣嘅，係跟住
總之佢做緊阿哥嘅時候，我就要做細佬；佢做緊細佬嘅時候，我就要做阿哥。即係你係佢阿哥同細佬。係。咁佢有冇偷佢啲演技啊？有啊，嗰陣時即係就係有你嗰種哇腎上腺飆升嗰種。應該嗰陣時有講過，我有請教佢啦，跟住問佢好似講起啲喊戲。佢嗰陣時就講咗一句，佢話就係我哋喺 APS 都有學嘅，即係你喊唔好喊晒出嚟，我哋忍住嗰滴淚唔好喊嘅話，甚至係咧，如果啲觀眾睇到你背脊，但係佢想像到你喊，咁係高 level。你點樣問佢？唔記得我嗰陣時應該等緊，即係永遠都係等㗎啦，好多時間，跟住就行到埋去就即有自我介紹傾下偈，就講近排唔知乜乜邊套戲咁樣，定講起話我演藝嗰度做過一個戲要喊嘅，其實點樣先係為之好嘅喊戲啊咁樣嗰啲咯。你就知唔知講緊啲乜嘢咧？我突然之間醒起一個好耐嘅工作經驗，因為其實我都做過幾多 part time 嘅，跟住呢個係我最近先諗翻起，原來我係有做過賽馬會嗰啲電話投注。有啊，你都有做過？有啊。你嗰陣時做咩時段啊？我係做凌晨。我都係做凌晨喎。沙田。我都係喎。同事咯，同事咯。有啊。咁嗰陣時咧，我係讀緊中六嘅，咁但係 part time 啦。我係真係試過。哇！你唔講我冇咗呢段記憶。係啊，我而家突然間整翻起。我係我要買杯麵食㗎。因為4點鐘係有得加班㗎嘛，加班係有加班錢㗎嘛。跟住試過真係6、7點收啦，跟住之後直接翻學第二日。哇！咁癲！跟住之後翻到去咪瞓到飛起啦，即係喺個張台度瞓到飛起啦。跟住我好記得有一次咧。呢個係笑嘢嚟嘅，即係唔係屌嘅。咁屌當然好多啦，即係嗰啲賭錢客一定好多啦。我嗰陣時係凌晨2、3點、3、4點，好夜㗎啦，甚至乎可能5、6點。咁你聽開好多客咧，都係嗰啲3000蚊啦，4000啦、5000啦、6000咁一路入啦。同埋咧好奇怪喎，好多客咧係會凌晨3、4點買6合彩喎，你唔知點解喎？係咪順便買埋啊？唔係啊，專登打電話，即係嗰陣時網上投注未普及嘅。佢真係去睇係咪買6合彩好奇怪，咁但係呢個客唔係嘅，咁佢係買波嘅，咁凌晨5、6點啦，咁已經好攰翻嚟。咁啊，一入 account 啦，喺度即係買邊隊啦，重注啊，10蚊。佢好認真，重注10蚊。跟住我係有少少忍唔住笑，但係你覺得笑又會好少好尷尬嘅，即係我係服務緊㗎嘛。佢真係重注，可能佢真係重注。如果我諗緊佢個電話嘅另外一個裏頭，佢發生咩事咧？佢真係想重注嘅，但係佢喺講個銀碼嘅時候，佢老婆行出嚟10蚊，即係其實佢老婆重注幾多？10蚊，會唔會係咁咧？我唔知凌晨4、5點都。佢靜雞雞瞓下覺，佢數出嚟嘅，諗住就係投注啦。佢醒嘅瞓下，突然間醒起，哎呀要落喎！我唔知道啊。但係佢第二條咧，即係我已經忍住笑啦。咁第二條啦，咩？瞓身20啊！跟住我呢個我真係忍唔住，我擠咗笑乸咗出嚟。因為你聽過嗰啲電話係3、4次啊，笑爆啊！我第一次已經笑啦。跟住然之後佢又聽到我笑。咁佢冇屌我嘅，佢又自己喺度笑。跟住佢話，唔好意思啊，呢排有啲手緊啫。我覺得好好笑呢個。呢個係我好刻骨銘心嘅，即係呢段記憶。呢個係寫到古仔喎，呢個係寫到古仔喎。有得喵聲㗎嘛？你一定喵咗聲，笑到仆街，跟住先再講翻嘢。呢個係好出色嘅。嗰啲西客就會叫你組長過嚟。係啊，好多啊，好多。每一行都有一個組長㗎嘛。係啊。佢因咩事會突然之間嗌組長過嚟？個客想調咯。同埋通常係嗰啲就嚟開波或者嗰場馬就嚟開咧，你咪要復述一次嘅，請留心復述啊。係。跟住咁你都要慢慢講㗎嘛。快啲啊！咁我咪照慢慢，但係少衰嘅，即係照清楚講嘅。但係你又知道，可能10秒後就其實要會截㗎啦嘛。我未復述完啦，截咗單啦。係啊，有好多 case 都係咁樣。咁啊，叫你走咗過嚟，咁啊難㗎。
落唔到落唔到㗎啦，因為未撳掣啊嘛，即係未確認啊。跟住有一個 case 咧，就係我個 friend 即係同事嚟嘅，即係中學同學嚟嘅，咁但係佢有份做啦，即係有做投注啦。然後咧，佢話有一次咧，個客係咁屌啊，佢就話：喂，入少少入唔到，你耳仔有問題，你手有問題啊！呢個 friend 同我講，佢心諗佢個口有問題啊，你話先。咁你咪通常呢啲咧，咪搞掂晒啦，跟住咪會捉佢贏多啲咁噶嘛？要講噶，唔可以講嗰啲咩多謝啊嗰啲嘢㗎。係佢係有規定㗎，一定唔可以講多謝。咁你頭先嗰個電話，你捉佢贏多啲嘅時候有冇笑啊？即係佢哋，即係都得埋。我諗係有啊，因為嗰個電話即係我哋係好歡愉咁樣收尾嘅。幾開心喎！即刻醒晒喎！即刻醒晒，因為真係想忍住，唔好咁尷尬笑人哋咧，係咪？但係都忍唔住㗎。但我就聽呢個你嗰個 case 咧，我就聽到嗰個人嘅決心咯。重住佢認真㗎，笨身，即係先唔講今日先啦，但係佢個決心係好大。係啊，同埋我 feel 到佢有思考過程啊，重住10蚊，瞓身20。OK，呢個係好笑嘅，呢個 OK，呢個好笑。咁你仲有冇翻啲咩 part time？我有一個如果諗翻起咧中學嘅時候，嗰陣時好中意玩菲林相機啊，中意玩相機咧，跟住嗰陣時應該中七定而家都冇中七，總之應該係哇！幾有讀過中七嗰啲人未死嘅。同埋讀緊 AP 嗰陣時咧，跟住我買一部單反相機啊，即係 Nikon 咁樣嗰啲。我又係買完嗰部相機，我諗下要呢部相機，我點樣揾翻嗰個價值夠錢翻嚟先？跟住咧就有次暑假咧揾到有一份係攝影師嘅工，佢要做啲咩咧？佢係嗰啲香港嘅本地 local tour，就去嗰啲尖沙咀嗰啲酒店咧有架旅遊車接嗰啲遊客，咁就去邊咧？去嗰啲咩？天壇大佛啊，搭360啊，或者要去金紫荊啊，係啦，同埋青馬大橋嗰個瞭望台咁樣，咁嗰啲客咧就會喺嗰啲風景嗰度，咁我就做個隨團攝影師，跟住咧就幫佢 Here 1 2 3 smile 咁樣嗰啲啫，係啦，咁我見呢份工啦，跟住咧嗰個老細就同我講話有啲咩入職條件啊？我話我唔係，真係好識影啊，佢話我套冇得㗎啦。最緊要你有一部單反相機就得嘅，個入職條件就係你有一部單反相機就得㗎啦，因為你咁樣大部咧就覺得專業㗎啦嘛。跟住我嗰半 day 半日 tour 啊嘛，要做啲咩就係去完個天壇大佛幫佢哋影完相，去完嗰個360，臨沙門嘅，咁影多幾張啦。要做啲咩咧？咁佢哋繼續遊覽，咁我咧就係咧去一個地方坐低，跟住攞個即影即有 printer 入翻個 SD 卡，即刻 print 啲相，跟住咧有個圓規咁樣嘅 cutter 咧 cut 嗰張相嘅圓形咁樣，要做啲咩？黐落去咧嗰啲紀念碟嗰度，即唔係 CD-ROM 嗰啲啊，係真係一隻碟咧。你以前嗰啲屋企咧成日有，係啊，一隻碟你上面有一個你哋嘅合照咁樣擺喺度㗎，跟住有個架仔。咁樣個架，你擺隻碟上去嗰啲啊，你就係用雙面膠紙喺後邊黐個圓形黐落去，即刻有，跟住你入個膠袋咁樣白色透明膠袋入翻好去，咁呢嚿嘢就賣150蚊㗎啦。咁 raw 咁樣用雙面膠紙就咁黐嘅啫。係啊，因為你攞個透明膠袋包翻實咧，你覺得好靚㗎。係上面咪就係寫咩天壇大佛啊，有啲英文字啊咁樣俾你擺翻屋企嘅。唔知你哋以前屋企有冇啊？我去泰國嘅時候有影過嘅，好細個嘅時候。係啊。但係佢嗰個咧唔係黐嘅喎，係佢印咗喺一嚿膠上面喎，即係佢你搣唔到喎，佢直接印咗落個膠度咯。我係用雙面膠，我仲係坐喺嗰啲離島嗰啲茶餐廳嗌住個餐單面，我就喺度 cut 呢個圓形就黐落去咯。幾時買咧？就係佢哋回程搭嗰架船嘅。搭船翻中環碼頭，嗰程船就喺度賣咯，一 pack 賣，有一大本咁我又 print 咗出嚟咁樣，即係可能一 pack 就300蚊咁樣，跟住我就同攝影公司老闆就五對方咁樣。但係佢已經落咗 order 你先整啦，定係唔係㗎？整完。咁佢如果唔買就即係嘥咗咁樣。係啊，但係嚿錢就可能係咁樣賺翻，所以嗰個老闆咧就會教識我點樣睇邊啲係potential 嘅客咯，
點睇啊？例如一家大細啦。通常外國人即係歐洲嚟嗰啲咧，反而少啲。最重點係即係啲中東客或者印度客。印度客通常係一家大細，即係8個人、10個人咁嗰啲咧，一張 family 你又拆幾幅咁樣幾隻碟咁樣，你就好好賣㗎啦。係咪啊？嗰陣時係會學呢啲，即係嗰份 job 會學到睇唔同嘅人咯。不過嗰份 job 咧，我仲有一樣嘢要學，就係嗰陣時未跟一個導遊嘅，每一架車嗰個導遊都會介紹we have our photographer， 跟住介紹我個名啦。咁但係本身唔識噶嘛，每次上車之前咧，我都要同我導遊介紹我叫咩名啦。你可以叫我 Donald 噶。咁一介紹嘅時候 ，we have our photographer Ronald。第二日啦，我又係去嗰啲咩尖沙咀美麗華酒店咁樣集合啦。我叫 Donald 啊，導遊咁樣。We have our photographer Ronald。咁你冇報咗聲？到第3日啦，導遊早晨，我叫 Ronald 啊。跟住佢講 Donald， 直接講咗做。跟住喺架車嗰度，第3日 ，We have our photographer Donald。跟住我就好想，點解好似係嗰啲電影嗰啲橋段？我就好想問大家，如果你話做 part time， 跟住其實真係有好多時，好多人會嗌錯你個名噶嘛。因為 Donald 同 Ronald 係真係好容易，好多人會嗌錯嘅。永遠你叫 Ronald 嘅話，啲人都會嗌你 Donald 嘅。所以我冇英文名咯，就改唔到英文名。阿巢即係容易唔會嗌錯。阿巢咯，有時會唔知阿巢，佢真係阿巢佢用緊邊個字咧？我有時會諗。有冇試過俾人嗌錯名啊？即係好少 Eric 會嗌 Erica 咁樣講係咪？唔係我好試，想意啊！嗌你 Erica。我試過一次，喺小學嘅，你諗下小學我記到依家喎，咁係中文老師嚟嘅，然後佢點名㗎嘛，咁我叫麥沛東啊嘛，佢叫咗麥史東。嚇咩啊？係咪好奇怪啊？我個沛字唔係難見啦，充沛都成日見啦，係咪啊？3點水做市場個市字，佢唔識得讀呢個字。咁我哋細個啲有邊讀邊係有邊讀邊啊嘛，佢就讀咗個市場個市字咯。哦，呢個市我用屎啊，即係市啊，市場個市咯。跟住咁你知小學㗎啦，一定係講屎啊屎要俾幾人，哈哈哈哈！我係覺得幾勁樣衰。然後我就咁嗰刻冇嘢啦，即係冇話覺得啲咩啦。但係大個諗翻，哇！你嗰個中文老師，但係你連呢個咁簡單嘅字都讀唔啱，咪真係有啲問題。但係之後就大個就好少人會叫錯。同埋你哋或者你哋可能冇一啲其他嘅 part time 經驗，或者有冇識一啲人有啲特別啊或者有趣嘅工作經驗？我做過已經係其實咧，我唔係咁中意做 waiter 嘅，但我發覺咧，我睇翻我啲 part time 咧，真係唔記得啲事啦，我都係做翻 waiter 嘅，因為我係好怕咧，尤其是啲食雞翼嗰啲，我係好怕要執啊，所以我成日覺得好勁嘅做茶樓嗰啲人。即係茶係好污糟噶嘛，食到即係攣到成碟都係噶嘛，你要執台咁樣噶嘛。咁但我第一份咧，我都係翻咩嚟嘅咧？中3定唔知中4嘅咋？哦，佢又請你喎。係啊，佢照請我，就記得係記翻呢件事咯。即係好似麥當勞嗰啲，係咪16歲嗰啲都做得？我以前係。但我嗰陣時未到10歲，我唔知10歲、14歲半定15歲咁樣嘅啫。Okay. 但係佢又冇，可能嗰陣時唔係好嚴啦。咁係咪你嗰陣時已經個樣比較都係咁樣？係啊，啲頭而家咁樣，而家咁無邊咁樣。係啊，一睇就知。阿茶咁你18歲啫嘛。係啊，都似啊，做咩？佢唔似咩？跟住咧到個嗰度，我成日諗翻係就唔夠稱都請咯嗰陣時就。但係嗰陣得10咁你嗰陣時幾蚊啊點樣執嗰啲食嘅雞骨嗰啲雞骨啊？咪埋。我會攞人哋筷子，即係攞你啲手嚟。我攞筷子咁樣。哇！咁就避咯。哇！真係悶我要掉，我唔係一次就執得晒啦，所以我一定冇太污糟啦，掉咗先，跟住再翻去執咯咁樣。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唔記得咗去邊個屋企，跟住咧嗰個星，即係我哋食嘢啊，個星盤有啲污糟嘢。唔係，我哋嗰次去 camp，跟住我就咁攞手
咁啊，跟住佢喺側邊度，哇！點解可以咁㗎？係咪？佢好怕會做，係好怕會做。啊！嗰個同埋你淋晒嗰個質地咧，攣落去咧，就會諗到哇入晒指甲咁樣咯，我覺得哇好核突啊！你使唔使換㗎？我洗嘅，我 OK 嘅，即係如果要洗碗，我即係開咗嗰個毛 OK， 我要點會做嘢啊？洗嘢啊！因為洗緊啊嘛，即係所以我每次執完台我都要去，我去廁所先，我就洗晒咯，跟住翻嚟再執喎。係啊，同埋嗰陣時咧有少少貪，因為即係有時燒味飯啦，可能食個方法，但我咧第一次先知道係試食係另一回事嚟。咁嗰啲食咩咯？哇！我都唔知炒埋碟嗰啲係咩嚟嘅，即係佢又有菜，有啲唔知咩肉。啊！乜嘢都有嘅，即係炒晒落一碟。係啊，好似盤菜咁樣兜亂咗嘅盤菜咯。當然唔係有盤菜㗎嘛。嗰陣時可能冇咧。我真係完全唔想食嘅，但係嗰啲係。我有一個朋友嘅，即係唔係我自己嘅朋友嘅有趣嘅工作經驗，我覺得可以分享下。因為我哋冇接觸嗰啲好有錢嗰啲人咧。因為我朋友有炒散做啲好唔同嘅即係炒散嘅工作啦。即係譬如可能 call 3-4條友啦。即係可能每人1000蚊啦，佢要做嘅嘢咧，就喺個豪宅入邊，將一幅畫喺呢棟牆搬去呢棟牆做完。哇難喎，好但係喎，但係嗰幅畫可能係好值錢。係啦，係專業嚟㗎呢樣嘢。係啊，即係可能佢只要佢崩多少少，可能佢個保險都好要賠得好勁。可能佢真係需要，因為咧嗱，我老婆啦，想啦，佢嗰陣時讀緊大學嘅時候，佢有幫人補習。咁啊幫一個我唔開名啦，幫一個香港好有錢，所有人都識嘅一個人嘅小朋友補習。咁啊去佢屋企啦，跟住咧。然後佢講得好誇張，咁大就固然大嘅啦，咁當然好大，然後中間有個三角琴、鋼琴都已經好合理啦。佢話去到咧係真係我哋睇戲或者睇卡通片兩排工人姐姐，然後佢個小朋友係少爺翻嚟啦，即係真係咁樣喎，兩排。佢話佢印象當中係有成一定 over 15個人。哇！然後補習嘅期間不停都話，想食啲咩啊？我哋咩都有，你想食就得㗎，係咁問都話唔使啦，查得啦咁。跟住佢就講俾我聽咯，佢話真係係會限制咗我哋個想像。喂講埋 last 一個你咁樣令我諗翻起咧，即係工人姐姐呢樣嘢，因為你嗰個太勁啦，即係你呢個 case 太勁。太勁啦嗰個。太勁啦！咁但係我有做過救生員啦，即係一啲會所救生員啦，啲好靚嗰啲屋苑啦。因為我哋有陣時救生員會即係會傾嗰個住客啊，嗰個住客咁，大家都會知道係咩人。我知道嗰個 case 咧，佢住 house 嘅，佢有4個工人一個司機，但係嗰4個工人咧，淨係背隻臭狗嘅，見一隻。唔係啊，可能6、7隻，我唔知道啊。但係佢有4個工人，淨係打理嗰啲狗嘅。咁啊，增加就業機會啦，都好。好啦，咁我哋今日就分享咗好多職場嘅鬼故事啦，我哋嘅唔同嘅經歷啦，即係有啲冇講過鬼故事，但係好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G 啊 ，4 bucks 啊4個 S 啊，同埋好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啦，多謝後樓梯同我哋一齊合作咁樣拍攝啊，希望我哋之後會出更加多嘅片啦，同埋記住。打低你哋嗰啲工作經歷，任何嘅意見，我哋全部都接收嘅。或者你唔想我讚我哋靚仔都得嘅嚇，喺留言嗰度打，同埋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啦。咁我哋繼續再宣傳一次我哋個劇啦。7月3號到7月5號，香港秀神劇院就有我哋4重主辦嘅聖地亞哥啊！到時劇場見啦，應該賣緊飛㗎啦。好啦，拜拜。拜拜。